埋咗嘅。邊條友啊？邊條友啊？咁啊做嘢佢。哇！我知。你可邊個？挺勁啊！太空戰士嚟啊！一飛中天啦！嚟啊！呢個要影啊！呢個。喂，你個空劍真係我要影啊！哇！我阻住拉西，唔好遮住唔好叫拉西。邊有話用啊，大家？好美妙啊！你又信空機？有裂痕啊！我成口震到爆空啊！我爆空！錄片啦呢個！好得未？得未？錄片啦喂！好啦，大家。慢慢嚟，慢慢。知唔知話用啊？話嚟。乜嘢？我哋話用要講啊！拉西好。我哋咪拉西，唔係，你安息之前唔好戴眼鏡。核突成口沙。唔該，係咪啲歌會大啲啊？我成口沙。來，開始。喂，快啲讀嗰篇文先得㗎，佢死咗嘅話要。嚟都有。嚟都有。我得。恭喜拉西喺1月09號正式死亡。死亡時間。真情。死亡時間。真係冇乜讀，哇！C 面啊喂。C 面啊！咩啊？我仲有心跳啊！幾到行多行不有死唔好快啊！合埋把口啦，死咗都唔合埋把口，你真係。我中啊，得未啊？未到。睇睇，你讀。最後一集咪知唔知點錄？喂，撈下先。快啲啊！有沙。喂，諗唔到啊！你。唉，好嘅，咁樣講啦，我們親愛的拉西於2009年1月今日幾號？我唔知啊。正式逝世，我哋死一馬上風。中年。排隊，鞠躬啊！係，一鞠躬。啊，真係好家族啊！二鞠躬。加送謝禮啊！跌喺上邊，跌喺上邊。其實我好興奮嘅。你係咁？好靚仔啊！你終於有今日啦！禮成啦！好，而家大家親吻為容啊！哇！你嚟先！親吻為容喂，快啲啦！舉落去！拎佢走！我嚟！搞掂！收工啦！喂，小榮都要親吻為容啊！係咪話係咪啊？我試面啊！你起身啦！我喺睇夢㗎啦！哇！攞下我嘢，戴眼鏡啊！死鳩咁嘅款，有水喎，係咩啊？死我！呢度做咩啊？